今次同兩個未去過韓國嘅同事快閃3日2夜首爾，放咗工即刻返屋企沖涼攞行李搭凌晨機去。嗱未出發係咁着嘅。寒假好耐冇見啦，啲嘢好舊啊，攞完行李出去感受下，哇，好冷凍啊！嘭聲去酒店度換衫，終於暖返少少啦，食埋嘢叉咗電有60%，跟住就梗係去 shopping 啦。踏入首爾應該係8個鐘度，已經搞成咁啦。check in 都未 check 噶，已經成手戰利品啦。終於有得食嘢啦，救命！之後做咩啊？咪無限輪迴咁樣買嘢同埋買嘢同埋買嘢咯。其實3個女仔一齊真係好恐怖。跟住靜音佢買咗炸雞返酒店食，食完之後斷咗片啦。話咁快就 day 2啦，去咗聖水洞度打卡。阿咪必做嘅嘢，跟住又叫下口號啦，叫大家唔好亂買嘢。又走去影咗啲好核突嘅貼紙相，喂，呢間嘢真係唔好食啊，好乸伏噶，佢塊面黑過我塊面啊！咪搭咗2程的士嚟到呢度，完全冇斬獲。跟住話去食醬油蟹喎，唔知入咗間咩鋪頭。未去過首爾嘅，咁梗要去首爾塔啦，可惜太多人啦。臨走啦，我哋要睇馬南蘇啊！調理完我啲荷爾蒙之後，真係去咗食醬油蟹，好好味啊！跟住都係無限輪迴咁 shopping。跟住 day 3再去咗廣藏市場，佢哋要買啲噴餐啊！咪行過路過呢間又真係超好食喎！跟住再戰回歸返首爾塔，今次終於成功啦！跟住影完相打完卡之後，又要去返明洞啦。最後一個 checklist 就要食燒肉，食完嘭聲返酒店執行李，喂大佬點搞3粒鐘啦，都係執唔掂噶啦。最後買咗一個篋，加咗件行李，搞掂，終於完結咗呢個3日2夜嘅丹麗之旅。